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小路友 Andy 啊！嗱，有玩開菲林機，有玩開啲特別嘅相機嘅話咧，或者鏡頭嘅話，都一定有聽過咧 Lomographic 啦。咁啊，佢咧出嘅菲林咧都係好特別嘅，啲顏色啦，好繽紛嘅啦。咁近嚟咧，佢就出咗一部咧，新機喎，就係一部咧110菲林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？佢片幅咧係比135菲林咧係更加細嘅，咁啊被譽為呢個咧間諜型相機啦。咁而家我手上咧就有一部全新機啊！未推出嘅，咁我哋今日咧喺呢個 trip 裏邊啦，咁我咧就會同大家介紹下同埋試下佢嘅。首先咧就介紹下咧相機外觀先啦，咁啊佢非常之靚仔啦，就好似咧回到未來嘅時光車一樣咁靚，銀色啦，覺得個 design 我幾中意嘅。首先咧機身會睇到啦，咁佢咧個系列咧就會係呢個 Lomomatic 啦110啦，叫 Minolta CX， 咁啊佢嘅光圈咧係23mm 2.8光圈嘅。咁啊，前邊會有閃燈啦，會有觀景器啦。閃燈咧其實係可以拆出嚟嘅，咁即係可能如果你唔需要閃燈，可能想要細啲嘅，咁佢可以再細啲都得嘅，即係可以咁樣啦。咁另外啦，咁啊閃燈咧，講下閃燈先啦。咁閃燈咧佢就會有咧2個 mode 嘅喎，咁包括咧就會有呢個嘅日頭用嘅閃燈啦，夜晚閃燈啦，咁或者唔開啦，呢度可以拍咗佢啦。咁呢個咧就係觀景器啦。嗱，就咁睇咧，好似冇乜掣喎。咁其實因為咧，佢要打開咗，之後咧呢度咧係攞嚟咧入呢個菲林嘅。有少少手殘啊。係啦，呢度咧就會入菲林啦。係啦，咁咧打開咗之後咧，正面咧就會大家會睇到咧，呢度咧其實就會有個對焦嘅範圍喎，因為咧呢部機咧咁啊就冇自動對焦呢啲嘅，咁啊我哋會靠估焦啦。咁咧佢最近嘅對焦距離咧係0.8米啦，之後就1.5米啦、3米同埋無限遠啦。咁基本上如果你想影近少少嘢，一定係0.8米啦。咁但係咧預翻隻手左右嘅長度啦。如果影 portrait 即係影人嘅，咁就1.5米左右啦。街拍嗰啲嘅可能3米啦，有翻啲距離啦，影埋你人同家景啦。咁如果影風景嘅，咁就無限遠啦。打開咗就會見到噶咯喎。下邊咧亦都會有 day 同埋 night 嘅。咁如果你拍咗去 day 嘅話咧，佢嘅光圈咧就會係開到5.6光圈，而 night 咧佢係2.8光圈。而 MX 呢個掣咧就係話，如果我哋平時影相咧，我入咗菲林之後咧，再咁樣推再拉咧，其實我哋就過片噶啦。上邊咧，我哋撳一撳呢個快門掣咧，就可以影相啦。咁如果咧，我哋唔拉呢個唔過片，推多下呢個 mix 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做到雙重曝光嘅效果啦。係啦，嗱，大家聽到聲啦。咁另外啦，呢度咧就會有一個B 按鈕啦 ，B 快門按鈕啦。咁撳咗佢之後啦，就可以開啟 B 快門啦，可以影啲慢門嘅嘢啦。咁另外啦，最重要就係因為咧有唔同嘅菲林啦，會有唔同嘅 ISO 啦，咁咧佢就會要100、200同埋400嘅，佢 default 咧就會係200嘅，咁基本上咧個外形就會係咁樣啦。今次 Lomographic 咧就會借咗部機俾我咧，去幫佢試下部機啦。咁啊，佢除咗部機啦，咁啊寄咗好多菲林俾我，包括咧咁啊會有全部都係副片嚟嘅，咁啊包括呢個係一啲我哋叫做正常顏色㗎啦。呢度一盒咧裏邊咧就會有3卷啦，咁每卷係24張嘅，咁呢個 ISO 就係200啦，咁啊110嘅菲林 C41，咁啊副片啦，咁啊呢個咧咁啊係一個藍色嘅，我覺得咧都幾適合啦去影一啲嘅夜景啊，呢啲都幾特別嘅。咁另外咧仲會有紫色嘅菲林啦，係啦，偏紫嘅、偏紫綠嘅，呢個都幾特別，影下新宿啊、士杯啊呢啲都幾好。咁咧呢個就懷舊菲林啦，呢個應該係我最中意用噶啦，因為比較懷舊少少嘅。咁另外仲有一個時尚感嘅，好多啊，唔知試唔試得晒真係，因為幾日都落雨啊，係呢幾日先叫好天啲。咁我嚟緊咧就會試下呢啲菲林嘅。咁嗱，呢個咧就係嗰卷菲林，呢同係我之前影過噶啦。咁影咗就交叉啦，好特別嘅個外形。咁啊，我都第一次玩嘅啫。好啦，咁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會。係啦，有一筒菲林啦，開咗出嚟咧就係咁樣嘅。咁我哋咧首先咧，因為呢筒係200菲林啦，一陣間記得校翻 ISO 200雖然係 default 咁，但係
又唔係隻隻都係噶嘛，咁啊要留意翻。咁好簡單嘅啫，打開咗個菲林窗啦，將同菲林擺落去，之後咧撳翻實去，上邊係校翻200，咁已經校咗啦。即係如果你係400、400、200、200、100、100啦嚇。好啦，之後咧我哋咧就推埋去，之後未得嘅喎，咁啊你見到咧佢而家係箭嘴啦，咁我哋咧要再拉。之後咧，我哋再推，嗱開始見到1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如果見到1咧，我哋就可以再拉多次。之後咧，佢就會係去到1嘅位置。咁我哋咧就可以開始咧影相噶啦。咁頭先都係啦，已經去咗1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去影相。咁基本上望個觀景器咧，撳落去就得噶啦。撳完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推返埋去，係啦。咁如果再想影第二張咧，再拉，再撳一撳個快門，聽到嗒一聲咧，就代表 OK 噶啦。咁我哋又推返埋去嚇，咁你見到啦，第二張係啦，第二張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再影啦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影完之後咧，咁啊最後咧佢會變成呢個交叉嘅，同埋咧一橫橫嘅，咁啊代表咧就影完成筒菲林啦。咁我哋咧只要打翻開佢，之後咧攞翻出嚟，攞去沖印咧就 OK 噶啦。如果大家都對呢部機有興趣嘅話咧，咁你哋可以上翻佢嘅官網，可以留意下咧佢幾時推出咯。而我喺 CP Plus 咧，其實都有見到佢已經咧係有公佈咗啦。咁佢俾我嘅時候咧係未公佈嘅，咁但係而家 CP Plus 都有，咁我相信咧好快咧就會推出噶啦。好啦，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頻道啦。記得撳埋鐘仔，就有啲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好靚嘅富士山，再見，拜拜。